瑞士有好多出名嘅高山，今集我哋去嘅呢一座，除咗可以見到壯觀嘅雪山風景之外，佢仲係經典電影《007》嘅拍攝場地。呢一座山就係雪朗峰。出發了，上升中 ，James Bond。呢個就係雪朗峰啦。James Bond 就係喺唔知好多年前嗰套就喺度。呢個係 Mission Impossible。MIT 你根本就唔係 James Bond 嘅 fans。Hello. Nice meeting you. Nice to meet you。係啦，呢度寫住啦。In 1968呢度咧就係 filming location for James Bond film。我哋咧依家好早啊，所以咧第一批遊客啊，冇人嚟呢度啊。哇！有架軍機飛過。咁呢個山咧就冇之前嗰啲咁高嘅，佢2970米啊。呢個寫住唔知 James Look for James Bond， 跟住我有個問題 ABC 喎。哦，007啊，入面寫住，所以問你 ABC 007。好搞笑啊！落山途中咧，我哋就喺中途暫停一停。依家行落去啦，請勿偏離通道啊！呢度寫住。呢度咧就有個沿住山邊而建嘅步道。哇，好驚！哇 ，it's shaking！ 哇，好驚喎！你睇啲 stone， can simply just touch it。哇，好驚啊！你試下望落去。我唔敢望落去啊！佢係好 deep 㗎，有一個係網嚟嘅，行呢個繩索，哇！即係有得揀左邊右邊啊！哇，咁樣望好恐怖啊！係啊 ，it's crazy。我完全唔敢，即係行玻璃嗰度啊！裂咗添啊！呢個係咯，我見到呢度都有裂開啊！你個遺囑，你遺囑係咪寫咗我㗎？吓？佢遺囑有冇寫到我？我哋喺度食嘢好唔好啊？好，但係 Bistro smells good。去味腸，哇！腸係 OK，有啦，乜都好味。仔咧係咁喺度準備食嘢啊！喺度食啲人嗰啲嘢。蠢蠢欲動，哇！好誇張啊！呢三個男人嗰個，哇係喎，好有型啊佢哋，會唔會太型啊？你哋三條友加入就第5條友，即刻冇咁型啊！屌！咁我哋落山咧，而家咧就去 Moulins 呢個小鎮行下先，因為個天氣超好，都幾靚喎。係非常靚喎！好多人行完山落嚟咧，都係咧行呢一個小鎮。哇！呢度都幾靚喎，啲小屋幾特別咯。哇！呢個好靚啊！佢個峽谷咧，跟住兩座山，哇！啲雀喺度飛。名字叫阿花兒咧嗰個餐廳隻牛好 Q， 唱個 logo。係咯。哇！呢個 view 正啦，喺度坐。Cheers。蘋果批，佢下面係蛋撻嚟嘅。蛋撻嗰個餡啊。係啊，佢嗰層都係香港嘅蛋撻。因為我覺得幾好味。我哋喺 Moulins 咧食完一個好好味嘅 apple pie 之後，就落山啦。落到山之後咧，正常應該係搭巴士離開，但係見到個路牌咧，原來可以行翻去嘅喎。就算雪朗峰都可以行上去啊，7個鐘。就從呢條橋開始啦。隔離咧就有條河啊，好鬼舒服啊！點知行咗一段咧，發現沿途啲牛屎味真係幾勁啊！你聞唔聞到啲牛屎味啊？ Yeah, I can。陣味咧越行越勁啊！最後真係頂唔住要中途撤退啦，咁就乖乖地搭翻巴士走。到達了，呢個點讀啊？邊度？真係。之後嗰日咧，我哋就去咗格林德亞。呢個係真係唔錯喎，幾靚喎！個山好近啊，即係有種好強嘅壓迫感啊！呢
呢度啊 ，First 嗰個站啊。老實講，你睇咗咁多雪山呢，點都有少少審美疲勞啊。每一度都係靚，但係新鮮感咧就冇一開始咁強啦。而呢一度除咗睇景之外咧，仲可以踩呢個 scooter 落去嘅。佢玩呢個 scooter 咧，要喺度填呢個 form。It'll take you all the way through town to the main station. Can you make it? Well, I think I can master it. 依家1:04，咁我哋陣間喺下面再相見啦。Good luck. Bye. All the best. 1:25，20分鐘玩完。你仲快過嗰個纜車就落咗嚟啦。你頭先其實有少少危險啊，覺得呢個。係咯，同埋你衝得咁快嘅頭唔先。係啊，佢個 control 有啲麻煩，有一次爭啲炒添。同埋咧，中間有一段咧，好大陣牛屎味，即係自然嘅味道。跟住你就想加速走離開嗰度。OK 啊，幾好玩啦！呢個體驗唔係買到噶嘛，望住個冰山。旅程去到最後咧，我哋都去咗盧森嗰度行一陣，行下嗰條好出名嘅木橋啊，同埋睇下嗰個獅子像啦。呢個就係獅子面像。另外一日咧，我哋就上咗去瑞士嘅峨眉山啊！乜料啊？呢度整個峨眉山嘅，咁搞笑嘅。其實呢座山真正嘅名叫 Vigi。喺盧森出發咧，坐完船之後再轉一程火車咧，就會到達噶啦。咁至於山頂點解有一塊寫住峨眉山嘅石呢？原來兩座山真係有啲關係嘅喎。咩2009年啊，姊妹山，跟住2015年搬多8噸嘅石過嚟呢度，哇！去完 Vigi 之後呢，今次我哋河輪之旅呢就真係嚟到尾聲啦。由阿姆斯特丹上船啦，經過德國同埋法國，一直嚟到瑞士。咁行程咧比我想象中豐富啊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 click 翻我哋之前嗰幾集嘅片。咁今次嘅旅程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